咁咧今日咧我哋就會講下呢個電池嘅 cycle 啦。咁啊 cycle 即係意思就係話咧，如果你由0% 去到100% 嘅話咧，呢個就一個 cycle。咁但係通常嚟講呢，啲人叉電唔會由0去到100噶嘛。通常啲人話有時剩翻30% 40%佢都會去叉電啊，或者有時你會去到80% 啊，有時啲人唔會去到100% 嘅。咁點樣去計呢？咁咧 iPhone 咧有方法去睇下你嘅 cycle 有幾多個 cycle 啦。咁啊同埋咧可以睇得到你個電池係咪 healthy 啦，健唔健康嘅，正唔正常嘅。咁啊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咧都幾重要下，大家應該要試嘅。咁咧我咧就查過 Google 啦，佢哋咧就話俾我哋聽咧，如果你個 cycle 係超過即係如果係 under 300嘅話咧，你個電池咧係應該 OK 嘅。但係如果一去到500至100個 cycle， 即係一個循環一個轉嘅話咧，超過500次至1000次嘅話咧，你個電池咧就開始就會減慢啦。意思就話咧，你個電池開始會換得快啦。OK， 咁點解啲人成日都話咧唔好去到100% 咧？就因為你一去到100% 嘅話咧，你去到最頂點嘅話咧，個電池咧就會容易咧就一個 cycle 啦。越多 cycle 嘅話咧，你個電池咧就越用得快嘅。咁咧我哋咧就去設定先啦。咁咧去到設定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電池啦。你會見到個電池嘅，我哋就入去呢一度。咁去到嚟呢度之後嘅話咧，你要第一樣嘢就唔好去睇嗰個正唔正常先啦。你去到睇下你充電係唔係去到100% 定係去到80%？咁好多人咧都建議你哋啦，你揸 Tesla 都係噶啦，都最好咧就去100，唔好去到100%，去到80% 都可以嘅。OK， 咁咧就之後咧。變咗咧，如果你喺正中間嘅30至80% 咁樣去叉電嘅話咧，你個電池咧就會 last 耐好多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出翻去啦，我哋就睇下嗰個電池嗰個健唔健康啦。我哋撳入去，去到嚟呢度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個叫做 cycle。咁因為呢個就 iPhone 17啦，佢就話俾佢聽咧，已經咧叉咗133次嘅 cycle 啦，即係133次。一轉嘅 ，OK， 咁咧我嗰個嘅 battery health 啦係99%，咁即係意思就係 OK 嘅，唔錯嘅，係正常嘅。咁你可以自己睇一睇啦，你個 cycle 係去到幾多嘅？有時啲人咧一去到600、700或者800個轉嘅話咧，個電池咧就要去換噶啦。咁你要睇一睇呢樣嘢嘅。咁 iPhone 咧係有個可以睇得到你個 cycle 係去到幾多啦。到之後咧使用就係2025年10月啦，即係做出嚟咧就係8月，我開始用嗰陣咧就10月嘅。見唔見到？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話晒俾你聽，你個電池咧而家係點樣樣嘅。咁你哋不妨睇一睇，你係幾多啦？如果你差唔多去到1000嘅話咧，咁你就應該答到呢個問題，點解你個電池開始用得咁快啦？就因為咧呢個電池就開始死啦。OK， 咁咧你仲要可以吹一吹睇一睇，你用嗰個電池用乜嘢 app 多咧？咁你要留意咯。但係因為我唔係話成日用 iPhone 啦，所以變咗咧我係好少嘅。你會見到係超少嘅。OK， 咁希望呢就幫到你啦。咁就subscribe咁做仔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。拜拜。